啊，我哋今日嚟到呢個 Formica 嘅 showroom 啦，有支新嘅版喎，你覺得係點啊？睇完啦，靚啦，係除啊，咗靚咧，靚啊。技術上面咧，技術上邊，咁咧我就摸嗰啲 texture，咁佢所有今次呢啲膠板咧，比以往我哋用嗰啲薄身少少嘅，咁同埋個飾面咧，佢做咗嗰個花紋咧，就會就深啲咯，比以前。咁我哋覺得就做出嚟嘅效果就會好好多，因為以往咧，雖然我哋見到個顏色、見到個紋理，但係燈光打落去咧都有少少反光啊，又或者唔同角度咧，嗰個形態都係一樣嘅。咁今次佢有啲比較深嘅紋理咧，其實係配合埋燈光嗰個反應係幾好嘅。咁另外我見到佢哋嗰個物料今次係薄咗，同埋彈性係高咗，對我哋施工嘅時候咧都係方便咗好多。即係好似有啲家私而家都比較興啦，即係比較弧形好大嘅。你知我哋啦，有時做到好希望做到好大嘅弧形啊、弧角啊。係啊，冇錯。咁甚至乎波浪形都應該做到，因為佢非常之有彈性啦，薄身啲啦，咁佢可以屈到我哋好容易想要嘅 shape 啦。咁同埋佢哋嗰個韌度高咗啊，咁我哋開料嘅時候咧就冇面崩啦，即係換句話，我哋嘅 finishing 即係個收口咧會做得靚啲嘅。因為過往我哋都會擔心啊，防火膠板啊，喂個面好靚啫，但係我哋嗰個黑氣點樣解決啊？咁其實你而家可以睇下做得好靚，所以都唔使需要擔心呢樣嘢。咁即係好似以前我哋一貫咧對呢個防火膠板嘅印象啦，即係有黑氣啊或者熱脆啊，其實而家新一批或者近嚟嘅技術已經可以追到有做到一啲好似木皮嘅效果。冇錯，除咗佢有佢嗰個即係靚啦，我哋施工方便啦，最緊要係認證啦，佢有好多個認證啦，即係等我哋用得係好安心嘅。咁一定㗎啦，咁 Formica 所有嘅認證包括係可能對環境嘅關心啊，或者使用者嗰個即係甲醛量啊，呢啲都做得非常之滿意㗎啦。係啊，冇錯，因為我哋都好擔心嘅，我哋喺屋企就係放屋企嘅嘢，日對住我哋有啲冇味或者冇色嘅嘢，我哋係唔知道㗎嘛。咁有認證，大家都安心好多。